今日係4月10號夜晚9點半嘅時間，咁啱啱開咗市。今日咧，我邀請到兩位朋友就上嚟一齊同我做個錄播嘅。當然啦，即係我諗喺過往2個禮拜咧，成個市場非常波動啦。無論係港股跌咗3000點啊，跟住呢個美債都急跌啦，係嘛？30年債息抽升啦。跟住呢個美股又出現一個急跌，係咪連續2日每日跌5%？跟住尋日嘅時間啦，即係而家錄播嘅時間係星期四，即係星期三嘅時候咧，就一日就升翻十幾個 percent 上去。咁咧，所以我哋今日就即係同大家傾下偈啦。話平時做節目就我一個人講晒嘅，今日咧就即係請咗兩位朋友上嚟。一位就係 Lance 啦，另外一位就係 Mars 啦。即係我哋會一齊吹下水，講下個市，講下對即係大家點樣睇。又覺得可以點樣做會最好啦。當然啦，開始之前咧，同大家講翻免責聲明啦。呢條片嘅內容就唔係投資意見，咁我哋都係分享我哋自己嘅個人意見嘅啫。就唔係構成任何投資產品嘅邀約嘅。首先咧，不如即係大家講下，因為都有好多即係觀眾啦，有留言啦即係都係會問，喂，而家個市咁波動，有啲咩好做咧？咁樣樣同埋即係對嚟緊個經濟點睇咧？不如我哋由呢個中美而家嗰個即係個情況同埋個形勢講起先啦。阿 Lance 你點睇啊？大家好啦。咁作為一個小散戶、小韭菜咧，就冇乜呢個投資知識，都冇乜呢個市場嘅睇法，淨係覺得呢幾日個市場太波動，我咧就會暫時離開咗個 market 先啦。就唔係係咁。你你唔係你年頭你真係有聽我講啊係嘛？我記得同你有嗰時有同你有講過，哇，應該會大跌喎，第一季係嘛？跟住係冇你又錯。冇玩啦，走晒啦係嘛？清咗90%噶啦。當時我聽到阿門主咁講之後已經，不過都阿 仲係 Mars 清咧，唯一後哇，悔就係冇清咗10成咯。睇得出小散一號咧係非常之崇拜阿巴菲特嘅，咁啊係嘛？揸住現金咧就先係最好嘅投資，所以佢會跑贏其他人啊！咪輸哦咁少當係啊。贏咯。喂，講真嗰句，你捉人今年揸現金真係跑贏好多人啊，唔好講笑。冇錯啦！哇，呢個離開銷售大法太犀利，係嘛？呢咁啊啲基本功啊，真係唔係認真嘅。真係而家嗰個情況咧，錯得太勁啦。作為一個即係冇乜經驗又冇乜知識嘅人嚟講咧，可能真係離係開咗。等即係如果個成個經濟大家嘅財富都縮水，但係你冇縮水，咁咪變相你增加咗咯。啊，當然呢啲鳩噏下啦。相對贏咗啦，係嘛？即係簡單啲。係啊，喂，咁但係係我相信阿 Mars 就有另外一啲睇法嘅，因為我都要簡係介阿 Mars。阿 Mars 係一個即係玩期權好叻嘅人嚟嘅嚇，不我都跟佢學敢當，習嘅嚇，亦都係佢引發咗我嚇，即係我諗大家會員知我哋尋日都做咗個好成，即係我自己做咗個都幾成功嘅 trade 啦，咁陣間都再同大家分享。咁不如阿 Mars 講下，即係喺呢啲咁波動嘅市況啊，即係你會有啲乜嘢即係投資嘅方向啊？嗱，作為小散2號咧，咁本身都會經歷咗好多失敗噶啦。咁喺失敗嘅過程中，咁我就突然間了解到關於 option 呢樣嘢喎，咁就試下啦。咁就發現咗 option 有個特性嘅，就係佢可以倍化咗你嘅波幅。咁平時你做 trade 嘅時候，你可能淨係買下正股啊，咁頂多再叻少少，可能你可能會做 short side 咁樣啦，咁就變成雙戰性啦。咁但係 option 呢樣嘢好特別喎。佢好容易就將你嘅波幅，嗱，平時你見到10%已經叫好勁啊，好犀利，好似尋晚咁樣啦，突然之間爆到成十幾廿幾 percent，但係 option 你可以放大到分分鐘係廿幾30幾倍喎，係一晚就做到嘅喎。咁呢樣嘢我就發現到啦，原來你同時間求其做個 trade，可能同時間買 call 或者買 put 嘅時候咧，另一邊頂多係輸晒佢嘅成本，但係另一邊係完全超過咗100%，即係完全 cover 咗你嘅成本。呢樣嘢其實係咩啊？唔對等嘅喎，即係變成咩啊？可以變成順利。咁我就嘗試下會唔會係一啲重大消息公佈，即係好似啱先阿 Lance 講啦，而家比較波動大啊，我就尋求一啲波動大嘅機會，嘗試下做兩邊 trade，
睇下有冇機會可以上面撈到少少嘢啦。即係我之前都有做過期權嘅，其實好似我諗上一兩個月啦，即係我自己喺會員區我都有做到，即係 share 過我一個 trade 啦，就係我走去 long 呢個銀咁樣嘅嚇，咁啊有微利啦，即係對比你嗰啲即係絕對係微利係嘛，你嗰啲一贏就10倍嚇20倍閒閒地係嘛，尋日好似啱啱 close 咗個25倍嘅即係 profit 嘅 deal 啦嚇，咁啊即係喺啲咁波動嘅市況就即係會有呢啲機會啦。咁啊，但係當然啦，即係我都要講一下就係咁啊，唔係個個咁勁噶嘛，係啊，咁啊，所以咧，即係我諗喺過往，如果我哋話真係一啲普通人嘅，咁當然 cash is king 啦，即係喺而家呢個市況係嘛，即係你揸咁多貨，通常而家得兩種好 extreme 嘅情況，一係你就贏好多，一係你就輸好多嚇。咁啊，所以我自己嘅睇法，即係對於普通散戶嚟講，其實減低我諗減低 exposure 係一個方法啦。即係譬如好簡單，你如果覺得嚟緊個市況可能即係等於，亦都會有啲人去問，就係嚟緊係下一季，即係嘅4月份個底係咪見咗咧？係嘛？即係今季係咪已經揾咗個底部咧？係嘛？咁如果即係假設係仲有一個底要穿嘅嚇，咁即係話如果你手頭上已經滿倉，咁其實你係冇再跌落嚟，你其實係冇子彈去買㗎啦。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如果你已經係做咗槓桿，咁啊仲大鑊係嘛？咁當然啦，如果你買啱方向嘅就話 OK 啫嚇，但係如果你係買錯方向嘅話咧，咁真係冇得翻身。咁啊，所以喺啲咁波動嘅市況，我覺得係減槓桿同埋要保留一定嘅現金倉位，我覺得係好重要嘅。係啦，咁樣咯。咁正如啱啱頭先阿 Mas 咁講啦，即係有除咗金債，咁啊，仲有啲咩好做咧？正股你會唔會買下咧？而家喺而家呢個狀況咧，其實你都知啦，最近講緊嘅最多嘅話題都係講緊關稅呢樣嘢。咁對於呢個咁不確定性，你又唔知道特朗普幾時又會出招，幾時中國又會做反制。其實你而家見到分分鐘可能成個板塊都唔知幾時會向上，幾時向下。持有正股分分鐘可能仲衰過你持有現金。我都認同啱啱阿主講噶啦。哇！你攞住而家啲現錢，可能你覺得可能嚟緊仲有一波再跌落去嘅時候，不如睇下會唔會仲有其他機會好過啦。而家揸住銀彈好過你揸住啲正股喎，我咁樣諗。係感覺上好似而家美國係好針對性咁樣對住中國去搞啦，係嘛？即係你見尋日個 news 就係、即係佢撤銷咗大部分國家嘅，即係有90日嘅寬限啦，關於個關稅嚇。咁啊，即係佢話自己大家私底下去 negotiate 啦，咁但係即係同中國，因為中國有反制啦，係嘛？咁啊，即係美國有反制你嘅反制，咁啊，即係搞到好似而家落唔到台咁樣嚇。咁你覺得呢個現象，即係譬如我哋當係睇港股先算啦，係嘛？咁港股呢段時間因為都幾恐怖啦，係嘛？嗰日係嘛？基本上一跌就跌3000點咁樣，咁我諗好多散戶都好難走嘅嚇。咁大家點睇咧？即係你哋覺得個市會唔會仲有好大嘅空間去反彈啦？定係你哋睇會穿底咧？其實我係喺大概18,000左右開始留意過嘅，咁就係講緊對上上年啦，係嘛？即係一上年年十月嗰段時間啦，係啦，其實都相對嚟講嗰陣時就唔知係佢想已經完成佢嘅韜光養晦定點樣啦，就推出一系列唔同嘅措施救經濟噶嘛，例如嗰四大行業，佢主要針對係銀行啊、內房嗰啲咧。咁嗰陣時其實諗緊會唔會其實佢都係，誒都等咗咁耐啦，不如試下借機一波，睇下有冇機會令到內地同埋香港嘅經濟都有機會可以復甦啦。因為你都經歷咗成2年3年嘅疫情啦，咁不如試下借機去復甦下，睇下有冇可能啦。咁嗰陣時就開始留意啦。咁唔知點解啊，好快好快嘅啫，都唔使個零兩個月啦嚇，你都開始見到個走勢就咗一聲上咗去。咁但係你其實我嗰陣時觀望都可能2萬5咁樣啦。掂都掂唔到，就俾人一直咁樣扯翻落嚟。咁你見到啲咁急速嘅升勢嘅時候咧，今次我會反翻過嚟。你咁急速咁跌翻落去，會唔會其實好快？呢個都係個底部。
其實未來都可能有一個回調，上翻去22000呢啲位，我唔知啊。呢個我睇法。係啊，我諗即係玄妙之門嘅觀眾咧，應該都聽過即係睇淡港股咗好耐啦。咁啊，即係當然啦，有啲宏觀嘅因素，即係包括咗睇嗰個30年嘅債息啊嗰啲，我今日就唔多講啦。咁但係啱啱你頭先提到咧，即係嗰個斜率咧，其實我係非常同意嘅。即係譬如你見即係港股呢段時間其實有個特色啦，係嘛？你見佢咧升親啦，即係就係一係就好急嚇，跟住咧懟嘅時候咧，佢又懟得好急嘅嚇。咁即係話其實你基本上係要身手好好，你先至可以 capture 到。你要喺佢一爆嗰下，即係你一開始突破嘅時候，你就要即刻追啊！你唔好諗住等下，跟住你先至追入去啊！咁但係如果你話即係講到今次咧，你咁樣 gap down 咧，其實講真嗰句就真係好難，即係好難找得到嘅嚇。即係你咁樣單日跌十幾隻咧，其實就真係即係非戰之罪。我諗對於大部分散戶嚟講，咁所以。我自己嘅做法啦，即係我諗大家如果有睇開我 channel，我就真係即係今年我係 exit 咗冇玩港股嘅我自己係啦，因為即係我覺得個宏觀嘅經濟嗰個風險太大啊，就係其實就係正正去翻我哋今日嗰個主題就係即係一開波，其實你會知道喺2025年，因為 Donald Trump 係上年10月選到噶嘛。咁你基本上已經知道，其實佢一定會搞貿易戰啦，佢一定係會 target 中國啦。因為如果你睇翻過往新聞，就係佢喺16年上台，18年就搞第一次嘅貿易戰。咁跟住之後，當其時俾中國拖咗2年，佢就落咗台。咁跟住就換咗拜登。咁所以其實佢今次翻嚟可以咁講，佢對於即係中國嘅應對方向，其實佢係好 sophisticated。所以即係你會見到佢今次打啦，同埋上次直播有 share 過，即係。佢哋而家現行嘅經濟顧問，你見到佢成篇嘢41版嘅 PDF 嘅英文咧，其實佢都好重點咁樣有提過中國嚇，咁所以即係我相信，即係你中美爭霸呢件事，其實你都係唔會避得開，咁所以我會覺得投資市場咁大咁啊，即係唔單止係港股，咁當然美股睇下你炒啲咩 sector 啦，或者上年又好好咁，你又有個 tech sector 俾你炒，咁但係今年好似又唔係好得啦咁樣樣，咁啊，所以就即係如果大家即係有睇我過啲片，我就走咗去炒黃金啦嚇，咁啊係最近先至去參與下呢個美股嘅反彈啫嚇，咁但係我見阿 Mas 你其實好早期你已經走去沽個納指噶咯，你幾時開始 spot 到有呢個機會啊？其實一直留意美股咧，其實聽得最多有一個詞語叫科網爆破啊嘛。咁其實你見到美股一直抽升上到4萬，即係納指咁樣上到4萬，哇！對我嚟講，其實可能一個危機感，即係你都知㗎啦，玩得股票本身都會輸得多，咁輸得多嘅時候就覺得咩啊？你升勢大，反向嘅機會就越大，咁就開始留意下會唔會其實最近嗰啲唔同嘅科網股嘅 PE 會唔會大得滯啊？定要話係最近會唔會有啲咩消息可以引爆呢個泡沫咧？咁對上一次去嘗試做做空啊，應該講做空啊，咁就其實都係做嗰排準備宣布關稅嗰陣時嘅啫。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機會，係一個契機，咁就嘗試下。我都係啊，即係我都喺你身上度學到就係啊，原來玩期權其實就係要捉呢啲咁重要嘅時間點，係因為頭先即係你開頭嘅時候都有 share 啦，就係喂，其實如果你波幅好大，其實你就會容易啲去 capture 到嗰一下嗰個爆發力，係因為期權都好講爆發力啦，即係特別如果你去買啲即係個時間值好少嘅期權嘅時候咧，就好容易會即係會可以做到好多倍數嘅效果咯，咁啊，所以。我覺得即係對於散戶嚟講，當然係一啲 sophisticated 嘅散戶啦。咁其實佢哋除咗如果我手頭上有揸正股嘅，係嘛？你走去做一個當係 hedge 嘅一個方法嚇，咁其實都係即係如果你話我手頭上揸咗好多貨，我又唔想沽咁其實我覺得都係一個做法嚟嘅。即係除咗你話期權可以去做用一個即係 speculative 嘅方式去即係等你去估佢究竟係。即係會唔會大升或者大跌之外，咁但係其實都係一個方法去令到你個組合會安全啲咯。如果你手頭上成手都係貨嘅話，
咁啊，如果即係講話啱啱我哋頭先啦，即係提到即係有一啲嘅觀眾留言啦，咁我哋答下啦。喂，你覺得嚟緊即係嗱，啱啱美股有一浪好大嘅跌幅，跟住又出咗好大嘅反彈啦，係嘛？即係喺尋日嘅時間出咗個咁大嘅單日轉向啦，你自己覺得點睇咧？即係你覺得啊，即係啱啱個觀眾留言就係問，喂，咁會唔會第一季咁即係話去到即係四五六嚇，即係去到6月底之前，其實呢一個底，你覺得係咪已經都穩陣咧？我哋都先聽聽阿 Lance 嘅講法先啦，睇下佢有啲咩睇法。好啊，哇！我冇呢個諗哇！法喎，我覺得我係頭先都講咗啦，作為一屆韭菜，我係聽老人家上一輩前輩嘅講法係咩？寧買當頭起啊，莫買嗯當頭跌。我自己咧嗯就唔會去 time the market，即係好多人都講啊，永遠唔好 time the market。呢個唔知真定假，對我嚟講咧，以我呢個韭菜嘅 background 嚟講咧，我覺得就係真嘅。所以咧，我寧願咧就等到佢啊，好似升翻上去先會買。所以如果你問我啊到底未咧，我淨可以話距離零咧仲有好大下跌空間。嗱，我覺得有個 point 幾好嘅就嗱，你話升翻上去啊嘛，咁以你嘅判斷，咁你要升翻去咩位，你先覺得係安全咧？因為係咪要我唔呢、破頂？個破頂先係安全。技術分析，我以我判斷咧，就係、當周圍嘅人都開始，即係好似上年或者前年啊，個個都開始講 Nvidia 嗰陣咧，就可以係時候，即係當個 market 好熾熱嗰陣，你就會發現啊，周圍嗰啲姨媽姑姐啊，平時唔玩開都開始講嗰陣咧，就可以啊入去，然後你就唔好等佢哋唔講嗰陣先走喎，就 capture 嗰一段嘅升幅咯，即係我自己嘅經驗係咁樣咯。即係喺你自己嘅觀感上面就係，起碼我可以捉到嗰下，即係大家都切嘅時候，起碼唔會即刻散水先。即係冇呢個 point 咁樣。我覺得係啊，都係嘅，即係有時炒嘢都係要去觀察下身邊啲人嘅取態咁樣，係咯，都係一個方法嚟嘅。咁啊，Mars 你又點睇啊？我平時如果睇佢係一個頂定係底嘅話，都其實首先睇下佢而家係個咩方向啦。咁我哋睇翻嘅啱啱佢都係一個可見嘅 M 頂，然之後回落，咁其實比較急速，咁兩個浪就已經基本上掂到個底咁滯。咁呢啲基本上其實你正常嚟講唔會有咁急速嘅情況噶嘛，肯定有啲好重大嘅消息啊，影響咗成個市場先話突然之間就已經觸及咗一啲所謂嘅技術性嘅底部啦。咁對我嚟講咧，咁如果你真係從一個技術分析嚟睇嘅話咧，咁佢真係到咗底部嘅話，真係短期內真係向上回翻到唔出奇嘅。咁但係而家充斥住嘅究竟係真係底定係仲係消息面為主咧？因為你知啦，以前可能都係講緊技術分析啊、基本面啊、市場分析啊。咁但係而家其實仲有一樣嘢都好重要，就係投資者嘅心態。你最近見到呢個 VIX 都哇，突然之間日日都喺度爆上爆上爆上，根本就係啲恐慌情緒喺度主導緊個市場。咁所以暫時嚟睇，我會覺得都仲係短期內都係比較波動性大，唔能夠判斷嘅向上向下。咁所以既然係咁嘅話，既然我本身我都唔係坐喺觀望狀態嘅，咁可能嘗試都係尋找下機會，都係以 option 為主，但係就係咁樣咯。明白。咁啊，冇啱啱你如果提開 VIX 嘅話咧，咁都係嘅。即係你發現就算啦，即係講緊尋日升咗咁多啦，咁未至於令到個 VIX 回落翻去一個正常水平啦，係嘛？咁你見正常，當然過往喺呢啲咁嘅 range 度行，咁都係介乎14到24左右啦。嚇，咁啊而家其實都爆上去，雖然已經係個 VIX 有急速回落㗎啦，咁但係你又好難。即係好就咁單憑個 VIX 就話一定係點啦。咁我都今日準備咗少少啲即係歷史數據啦。咁當然啦，即係過往如果我哋要去斷究竟個市係咪已經進入咗熊市，咁如果你 S&P 跌到兩成，咁就係啦，係嘛？咁如果你話真係睇翻今次即係標普500度啦嚇，咁啊如果你去嚴格咁樣去計啦，即係由個高低位去度嘅話咧，咁啊即係基本上係呢一個位度到呢度啦，咁基本上係真係跌多咗個兩成嘅嚇，咁啊所以你會見到即係坊間好多人出邊講啊，咁其實都係熊市反彈，咁但係當然啦，你經歷咗一個咁大幅度嘅
拋售嚇，跟住之後嚟一個咁大幅度嘅上升咧嚇，咁係咪就即係咁快見底咧嚇？咁我唔知，因為可能我股齡比較耐啦嚇。咁我記得有一次港股咧，喺都好耐之前啦，即係應該係15年，應該大概係15年左右嘅時間。呢一次嚇，有一次又係好短時間內咧，係跌咗好多啊！即係呢一個星期係好短時間跌咗13%，跟住之後咧個股市咧係連續3日咁樣彈上去嘅，跟住之後咧你會見到咧，其實原來嗰一下咧嗰個位置啦，即係我哋抄翻2015年嗰日啦，即係呢幾日啦。嗱，我唔知即係當然啦，你話咁你攞個港股去講個美股咁，但係冇啊，即係呢啲真係過往。即係跌落嚟嚇，跟住之後佢慢咗好幾日啊，咁但係之後咧，其實佢都係冇乜力，跟住之後碌翻晒落去。咁所以可以喺咁，即係我會咁睇咯，即係而家嘅角度，我就會用一個即係呢啲咁樣嘅橫區嘅位置，睇下佢係咪可以升穿一層層咁樣去觀察咯。咁所以我自己嘅判斷有幾個嘅，即係技術位嚟講啦。如果如果而家你見到，其實呢度都係一個橫區啦，係嘛？咁其實你見佢嘗試係收翻去呢個橫區，但係失敗嘅，即係暫時。咁所以喺佢未上得翻去嗰個橫區嘅時候咧，咁其實我都會比較保守啲看待，即係今次嘅反彈嘅。因為某程度上，今次嗰個反彈，即係從新聞面嘅角度，就係啱啱頭先所講啦，即係 Donald Trump 將嗰個即係對其他國家關稅就褪後咗50日，咁唔係褪後咗90日，咁但係佢都係一個 pause 啫嘛，即係佢唔係話完全解決咗呢件事，咁所以我覺得對於個市場嚟講，其實仍然係有一個不確定性喺度，只不過即係嗰個不確定性其實就叫做延後咗少少嘅啫。咁所以喺呢一個情況底下啦，即係我覺得如果喺技術面上面，第一你睇下上面呢個橫區係咪可以收復翻先啦，第二就係啱啱譬如尋日升咗咁多之後，咁你要睇下佢個 pullback 究竟有幾大即係譬如你喺下方其實你都會揾到一個咁樣嘅橫區噶嘛。如果佢好快已經係穿翻晒入去嘅話咧，咁其實即係代表住呢一個底其實未必係一個好穩陣嘅，即係未必係一個好穩陣嘅底嚟嘅。咁啊，即係如果你譬如啱啱睇而家我哋做緊錄播嘅時間啦，即係喺呢一個位置，即係呢個橫區嘅頂部嚇。如果佢守到嘅嚇，跟住之後佢可以彈翻入去呢個綠色嘅 area 嘅話咧，喂，咁成件事就安全好多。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即係我覺得都係仍然有一定嘅危險喺度啊！嚇，即係代表個市係未必咁快係脫離個風險嚇。咁當然啦，如果你話穿咗底嘅，可能再下一浪嚇，咁可以即係可能就要再試埋呢個大概15,000點，即係如果納指100計啦，即係可能要再試一試15,000呢啲位置啦，即係可能再穿多下咁樣樣。咁但係我諗，如果真係再穿多下喺低位嗰度，其實反而佢喺度磨一段時間咧即係你見佢好似啲底咁樣咧即係佢係唔好話跌得再急啦，但係佢個波幅開始收翻窄咧咁反而佢即係有機會做底嘅可能性就可能會仲會大啲添即係經歷咗一啲咁恐慌嘅 sell off 之後，即係大概就係咁睇咯。我自己暫時咁當然亦都有一啲過往歷史數據係可以去參考嘅即係呢個就係、如果講呢個 S&P 500連續2日跌咗4.5之後，咁如果打後嘅時間啦即係你計翻原來跌穿咗即係之後佢可能會出現大反彈啦咁但係如果2個禮拜之後咧，喂佢都係要即係繼續跌嘅話咧咁即係其實話俾你聽，即係其實根本個熊市就已經係即係發生緊啦即係亦都冇一個即係暫時停落嚟嘅跡象咁所以我自己會傾向睇多啲其他唔同宏觀嘅指數啦即係例如可以觀察嘅就係嗰個即係 high yield spread 有冇回落啦。呢個我之前喺會員區都有分享過即係譬如你見喺過往 Covid 嘅時候，即係 Covid 就比較好，即係比較短嘅熊市啦，係嘛？即係佢一夜跌到尾，係咪同你跌3個月搞掂啦咁即係，但係你都會見到一樣嘢，就係嗰個
即係 credit spread 其實係衝咗上去高位就即刻回落，咁個股市亦都代表住個股市見底嘅。咁但係譬如如果你講緊即係2008年嗰一種嘅狀態咧嚇，佢係有排升嘅嚇，咁要即係呢啲咁樣嘅情況嘅話咧，即係話俾你聽，個熊市可能要 last 嘅時間亦都會耐啲，即係起碼都超過1年啊。咁啊，所以我諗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參照啦嚇，即係如果我哋去吸取翻過往嘅歷史上面嘅一啲數據嚟講，咁同埋咧，即係我最近大家成日聽到一樣嘢就係講日本未即係有機會地震啦。我之前直播都做過啦。我咧好中意用一個比喻就係、大家都知道即係喺股票市場裏面係嘛，經常都會有熊市同埋牛市會間歇性咁樣發生㗎啦。咁咧，但係咧，如果你從一個周期嘅角度嚇，你會發現咧，譬如即係呢個就係啲其他人做嘅啲 research 啦，係嘛？即係講 S&P 500，如果佢係要由高位計跌2成嘅話咧，其實基本上每4年都會發生一次嘅。咁但係如果你話要佢個跌幅係去到可能50%嘅話咧，咁其實就20年先發生一次啊。咁你數一數，如果我哋對上一次即係跌到5成嘅話，咁應該就係金融海嘯啦，2008年啦嚇。咁而家距離而家其實都雖然未夠19年，但係都約莫係夠嘅嚇。咁啊，所以都唔可以排除今次真係跌到一半嘅一個機會率嚇。我自己覺得，咁甚至乎即係我哋講日本係嘛？過百年一次最勁嘅地震係嘛？即係大家可能霍斯嚟緊，唔知係咪7月會發生啦。但係你睇翻股票市場啊，96年前即係講緊就係1929年嗰次咧，其實都係跌到8成嘅嚇。咁所以我會認為呢啲咁樣嘅 stat 咧，係俾咗一個警示我嚇，即係等我知道，唔好咁掉以輕心，即係唔好覺得個熊市即係可能跌2成就一定係見底。咁我諗呢個都係一個即係比較重要嘅 implication 咯嚇。咁金咧，咁我都答埋啦，即係我簡單答埋究竟個回調可以去到咩位啦嚇。咁其實而家都好強勢啊。金係個幾日個股市跌嘅時候，即係叫做好短時間有個 pullback 啦。咁但係你見即係基本上好快佢就已經係貼翻去個頂部啦嚇。咁好多嘢都發生到就係睇埋嗰個美國嘅30年債息啦，係嘛？即係最近大家都有留意到就係、哇，直情係飆晒上去啦，好恐怖啦，係嘛？咁當然啦，其實最終就係、即係我年初嘅時候其中一個預測啦，即係除咗睇呢個美元大頂、美股見大頂之外嚇，咁我其中一個預測就係、即係認為嗰個人民幣個匯率會跌穿。即係會穿底啦嚇，咁而 so far 真係 happen 咗啦嚇，咁當然啦，呢個當其時嘅估算就係認為即係打貿易戰，咁其實大陸就即係可能係會透過貨幣貶值去做啦，咁當然呢個亦都係佢哋嘅談判籌碼嚟嘅。咁你見其實而家又已經即係翻落去，即係曾經破過一個高位，咁但係就回翻落去嚇，咁但係即係我諗對於嗰個金融市場嚟講，亦都之前有啲傳言就係話因為要捍衛呢個人民幣嘅匯率，所以即係中國政府就走去掟手頭上啲美債啊，咁所以即係就令到好似而家個市場非常之混亂啊！即係無論你係港股係咪又跌，跟住美股又跌完又大升，跟住之後人民幣匯率又曾經穿過底，跟住美債又跌咁樣樣，咁所以即係我諗，正如我哋啱啱頭先所講啦，即係幾個唔同嘅情況啦，即係都係。持有現金或者持有多啲現金就會好啲啦。喂，咁即係 Bitcoin，大家又點睇咧？有冇我自己就炒開？Lance 就持有好多 Bitcoin 啦。一個都冇，因為我自己唔係太，因為我同巴菲特佢嗰個標係。有類一樣。即係我覺得 Bitcoin 冇嘢喺 support 咧，我自己就覺得唔穩陣。即係聽到我之前嘅對話，你都知我一條真係好典型嘅周街一嚿石頭打落街砸死幾個嘅典型韭菜。你問我 Bitcoin 呢一樣嘢咧，我唔理解唔到佢點解咁貴之前咧，我都係唔會買嘅。咁有啲人會覺得佢係一個即係對沖而家現有成個金融系統嘅一種工具，因為佢係 limited supply 啊嘛，都係。我自己即係你認唔認同呢樣嘢？純粹喺我淺薄嘅有限嘅認知上面咧，即係好多嘢都可以係 limited supply，特別係尤其呢啲係
虛擬嘅貨幣。舉個例，好似前嗰排Donald Trump 佢自己都起咗隻自己嘅貨幣啦，即係其實即係嗰啲 meme coin 嗰啲啦係啦，即係我自己覺得純粹係啲人 buy 呢一樣嘢就令到佢個價格上升咯。但係其實佢本身實際上背後代表咗嘅嘢就唔似股票咁，即係喺我哋股票講緊最基本係講緊投資嗰間公司嘅前景，覺得佢係有一個未來賺現錢嘅。金流啊嗰啲咁樣。嗯係啦，我就想投資提前嗯，投資，等佢遲啲賺多啲錢嗰陣我就可以攞翻嗰啲投資，即係有呢一方面嘅功能。但係 Bitcoin 嘅話，我自己覺得佢好似我自己唔係好理解到咯，以我淺薄嘅認知上面。Bitcoin 佢有少少似嗰啲咧，平時你見到有啲明星股，其實哇，你見佢本身都未必值咁多錢噶啦，但係點解最近俾人炒到咁高咧？咁其實都係一個信仰或者價值，一個潮流咁嘅感覺。咁可能就同阿 Lance 啱先所講嘅吻合啦，就你都見唔到佢有啲咩實際嘅嘢，但係唔知點解佢有啲潛在嘅價值出咗嚟。你買落去嘅時候好虛幻，唔實際。你都見啦，Lance 佢一啲好要揸住實物嘅人啊，係咪啊？我好蛇龜㗎。係啊，真嘅。咁冇嘅，所以即係另一個角度，咪就係點解而家啲人走翻去黃金咯，係嘛？因為你有個歷史去俾你遵從啊嘛。Bitcoin 嘅歷史又即係短啲嘅，咁唔知嘅，即係可能呢個世界而家個發展又係即係往呢個方向行。咁不過我始終即係有一點我係有 concern 嘅嚇，即係譬如好似黃金咁樣，你會知道全世界黃金邊一個人揸得最多，即係邊個國家揸得最多係嘛？咁會有啲數據去話俾你聽，但係喂，邊個揸得最多 Bitcoin 其實係冇人知，即係邊個係其實係最大嘅幕後莊家，你係唔會知道係邊個，即係嗰個中本聰你係即係你當佢係一個虛擬嘅人物嚟啊嘛，即係你揾唔到佢實質嘅 identity 嚇，同埋究竟即係有啲咩人去揸咗咧嚇，咁其實你都係無從去揾到嗰個證據，咁所以你好難去判斷究竟佢嗰個即係 demand supply 啊，或者如果有一日係一個騙局嚟嘅，即係裝你彈弓嘅，咁其實你亦都冇。咁當然即係我覺得呢個純粹係一家之言啦，即係我亦都唔係話必要地去持有呢個睇法啦，因為始終我諗而家嗰個普及性其實已經係去到好大，即係我覺得喺即係對於一個即係從一個金融嘅角度嘅觀察啦，你見到譬如好似 Invest.com 或者大部分嘅手機 App 都已經同你配備咗去睇Bitcoin 啊、Ethereum Solana 呢啲嘅標記或者佢嗰個價值嘅時候咧，咁其實某程度上嚟講都已經係受大眾所接受咗啊。只不過我覺得佢仲未去 extend 到去，佢係可以攞去做一個 payment，即係做一個交易咁樣樣。呢樣嘢就如果真係有一日係可以做到的話，咁我諗嗰個即係個認受性又會大好多咯。咁但係始終而家都你唔會話我買部電腦咁我要用 Bitcoin 去買咁樣嚇。有啲好似 TradingView 咁係好似係可以攞 Bitcoin 去 subscribe 嗰個會費嘅嚇。咁但係即我覺得係我諗唔係一個好大嘅普及性咯，暫時。可能都要戴翻個頭盔，其實係應該咧係有佢嘅作用嘅，純粹係可能喺我哋暫時有限認知理解唔到點解佢係可以值咁多錢，但係你問我咧，既然市場上咁多其他投資標的，咁我覺得我自己就唔會好 comfortable 去擺一個我唔充分理解，又或者同其他投資標的比起上嚟，我嘅理解冇咁充足嘅一個物體上面咯。即係我覺得佢係有用嘅，都覺得有參與 Bitcoin 炒賣嘅嗰啲人係可能係有佢自己嘅 view 喺度嘅，係啦，就係咁，戴翻個頭盔咯。係，啊，咁其實咁啊。都我咁有少少睇法啦。咁 Bitcoin 佢本身其實都阿 Lance 都描述到佢係一啲好虛幻啊、唔實際嘅嘢，而黃金一啲好實際俾你持有咗，哇，個人好似好定嘅感覺。咁究竟呢兩者喺個表現上面會唔會一個對比咧？其實黃金嘅話咧，即係有好多人之前都有啲會員問過我，即係關於Bitcoin 係咪一個避險資產咁樣樣嚇？咁其實最簡單，你攞 Bitcoin 拍落去嗰個納指100嗰度，咁其實你就咁肉眼睇你都見到嗰個相關性係極高啦。即係基本上佢就同嗰個股市嘅相關性係極高嘅一個
投資物咯，我自己覺得嚇。咁但係如果你再拍埋即係 let's say 啦，你拍埋黃金咁樣嘅話咧嚇，咁其實你會發現啦，即係譬如好似最近嘅呢一段啊，你會見到納指100跌落嚟，跟住 Bitcoin 跌落嚟，咁但係黃金又升上去咁樣樣，咁所以即係大家嗰個相關性係會有啲唔同。咁同埋雖然你話即係最近美國係嘛，即係美國政府公布咗佢可能之前充公咗嘅一啲 Bitcoin 攞嚟做一個 strategic reserve 咁樣，咁但係佢又冇講到明佢會再用納稅人嘅錢去買啦，亦都冇講過即係嗰個 reserve 係有啲咩用啦，即係純粹係一個 strategic 咁樣嘅用途。咁啊，但係個金咧，即係我哋之前直播又好，或者即係獨立拍片都同大家講過晒啦，即係而家喺一個即係叫做。即係真係中美爭霸嘅情況底下啦，就唔單止係即係中國係 keep 住去買金，咁其實美國而家呢段時間都係咁買緊金，同埋全世界都買緊金。咁啊，即係如果全球央行都去參與嗰件事嘅話咧，咁其實即係對比個港股嚟講啊，即係你做韭菜嘅機會咧就會細好多啊，因為你會知道其實邊一個人係即係實質係參與緊，同埋實質去買緊，同埋佢哋背後佢要買嗰個推動力。就係因為而家大家去擔心，即係環球嗰個貿易啦，同埋即係環球嗰個格局有個好大嘅轉變，咁所以大家為求即係哇，你諗下，即係30年，即係我都冇諗過30年美債最近呢幾日可以係有個即係咁大嘅跌幅嚇，即係我諗都好少有嚇，即係你話升嘅話咧就即係會 make sense 啦嚇，即係你好簡單，你淨係睇呢一支周線嘅陽燭係嘛？哇！咁其實真係你都冇乜幾可係，即係淨係得呢一日咯嚇，即係淨係得2020年嘅3月咧，你見過一支咁勁嘅陽燭啦嚇，咁啊，但係除此以外咧，其實你都好少會見到佢個波幅係一個星期裡面係咁大嘅嚇，咁即係因為債息升就代表個債價跌啊嘛，咁啊，所以我諗喺過往即係好多人會認為美債係一個好安全嘅工具啦，即係無論你讀 finance 嘅時候都有講呢個資產係一個即係所謂嘅 risk-free asset 啦。咁但係而家好似睇嚟喺中美爭霸啦，又或者喺美國而家對於環球貿易有個咁大嘅不確定性係嘛？即係亦都唔知究竟係咪所有國家都係要同佢會傾得埋嚇？咁而佢嘅債務水平又不停咁樣增加，好似最近就嚟又去到37萬美金嘅債務嚇。咁所以喺呢個環境底下，你通脹預期又上升，再加埋個環球嘅咁大不確定性，咁啊個個如果你係一個國家嘅中央銀行，你都會覺得啊，我有錢翻，我都未必一定要買美債嚇，即係我寧願買黃金嚇。咁啊，即係一個好大嘅轉變，我諗對於呢幾年嚟講嚇，咁但係就即係起碼 Bitcoin 未去到話環球央行都要 keep 住去增持，即係未去到呢個階段，咁可能唔排除有一日會咁嘅。咁但係即係而家我哋即係純粹頭先去對比翻睇個圖，又唔太似係會行呢個方向咯，暫時嚇。咁可能打後唔知嘅，九運可能會嘅，但係現階段去睇就未係發生呢件事咯。咁所以即係學阿馬雲咁講啦，即係我哋去到尾聲係嘛，即係我哋既然改變唔到阿 Donald Trump，咁我哋唯有改變自己個 mindset 嚇，即係喺而家一個咁大不確定性嘅情況底下，要去處理自己投資啊，咁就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即係真心地係減槓桿同埋揸多啲現金，其實係對於普通人嚟講係絕對係好事嘅。咁當然啦。即係你話誒喺一個有危有機嘅情況底下，咁啊研究下呢個期權嘅操作，咁都可能會幫到大家嘅。咁啊，即係當然啦，我自己覺得啦，咁啊我就比較信呢啲 technical 嘅 analysis 啦。咁啊，其實某程度上亦都顯示咗啲大戶嘅一啲手段。咁啊，即係亦都可以提前去規避一啲風險啦，或者去 capture 到一啲機會啦。咁我都好多謝阿 Mark 即係最後我都想 share 下，即係喺啱啱嘅尋日嘅時間啦，咁啊，即係我自己都做咗呢個 trade 啦，嚇就係見到 OXY 啱啱到咗大位啦，嚇跟住之後嚇其實都真係嘅，我都走去問阿 Mark，咁其實即係究竟買邊個時間段係最好咧？嚇咁我都即係喺嗰日嘅時間啦，咁啊其實都買咗。都係呢個時間喎，今日都跌晒，跌翻晒落嚟啊！就係佢啱啱到618嗰個位嘅時候，咁我就其實係呢一個位開始去買啫。大家見到我買
35同36蚊 call 嚇嘅3日到期嘅 call 啦，咁啊跟住之後都行咗成個鐘啊，即係去到11點跟住爆上去嚇，直至到去到即係大家見到呢一支棍啦，即係絕對精彩啦，係嘛？通常佢行一個好大嘅 movement 之前，其實佢都係要掃晒啲人嘅指示盤嚇，跟住之後基本上呢一個位置其實我記得係3秒到嘅時間嚟嘅嚇，跟住之後佢就衝晒上去啦啊，跟住就即係去到我之前定嘅40蚊呢個位啦，咁跟住就食糊啦咁樣樣嚇，咁跟住之後又瞓唔着，跟住4點鐘起身又做咗反手啦嚇，即係走去沽翻美股轉頭啦咁樣樣，咁啊大致就係咁啦。係啊，咁啊今日啦，即係都好多謝兩位上嚟啦，即係我哋第一次一齊上嚟傾下偈啦，即係呢個咁波動嘅市況，咁啊好多謝兩位上嚟即係分享，即係大家各自嘅意見啦，咁啊希望之後又有機會即係我哋就住唔同 topic 又請兩位上嚟傾下偈，咁啊好過一個人自己做節目啊，因為我平時一個人自己講晒成個鐘或者更耐時間咁樣樣嘅，咁啊有多個人大家去交換下交流下都係好事嚟嘅。喂，咁啊今日多謝晒兩位啦，多謝你，多謝你，多謝你教科係好書嘅教，thank you，學。唔好好，咁講，拜拜，唔好咁講，好啦，拜拜，拜拜。拜拜。